大家好，我係添添。你哋有冇試過覺得爸爸媽媽好無聊，同埋好想換個另外一個新嘅爸爸媽媽返嚟呢？我今日就會講一本故事書，書名係《爸爸專賣店》。咁我哋而家一齊嚟睇下佢哋講緊啲咩啦。爸爸專賣店。今日我喺信箱度發現咗爸爸專賣店嘅宣傳單，嗰度有各式各樣嘅爸爸可以俾我哋揀㗎。雖然我已經有一個爸爸啦，但係佢好無聊。喺我表現得好嘅時候呢，佢都完全冇注意到我，而且我想要嘅嘢佢都通通唔買俾我，所以我決定咗啦。我要去換一個新嘅爸爸，就好似而家咁啦。我唔知做啲咩嘅時候，我嘅爸爸都唔會主動嚟問我使唔使陪我玩。第二日，我就拉住爸爸去商店街嗰度，我就同爸爸講：你快啲啦，我要帶你去爸爸專賣店嗰度交換。我要另外一個爸爸。我嘅爸爸聽到就有啲傷心，不過我同佢講：唔會啦，你之後就一定好快有個新嘅小朋友做你嘅小朋友㗎啦。專賣店嘅阿姨親切咁樣指住玻璃櫥窗，佢就同我講：呢啲都係最新嘅款式，你可以用舊爸爸換一個新嘅爸爸。天啊！佢哋全部都睇嚟好好喎，我睇到眼花繚亂。最終我揀咗一個新嘅爸爸，我就係揀咗櫥窗裏面第一個真係拎住相機嗰個爸爸。我換咗佢過嚟之後，我就對新嘅爸爸講：我哋去游水啦。而新嘅爸爸就同我講：哇！呢個真係一個好主意啊！我哋到咗泳池之後，我換咗件泳衣就落咗水啦。而我嘅新爸爸呢，就喺隔離同我加油，並驕傲咁樣同其他人講：見唔見到啊？呢個係我個小朋友啊！你睇佢幾了不起，佢游得好快啊！過咗一段時間，爸爸就用好快嘅速度整咗一條橫額，而且就不斷喺度話：你真係好有天分啊！一定係未來嘅奧運冠軍。新嘅爸爸一邊大聲咁樣講嘢，一邊切擦切擦咁拍照，但係佢並唔知道泳池係唔可以影相㗎。每個人都用奇怪嘅眼神望住我同新爸爸，一邊呢，救生員大姐姐就求佢晚上離開。我真係好想揾另外一個窿捐啊！唔得啊！呢個爸爸唔好，我要去換個另外一個新嘅。我重新揀過一位好鍾意做運動嘅爸爸，佢攞住個足球同我講：阿仔啊，我哋一齊去公園踢波啦！我哋到咗公園，好開心咁樣一齊熱下身、賽下跑。果然，新爸爸就好輕鬆咁樣跑贏咗我啦。到踢波嘅時候，我總係擋唔住新爸爸嘅射門，我就好氣喘咁樣同爸爸講：可唔可以俾我休息一下先啊？新爸爸就即刻話：唔准抱怨，再踢50球先啦。天色慢慢咁變暗啦，新爸爸都係唔想休息，
呢個爸爸都唔好，我要去換另外一個新嘅。呢次我揀咗另外一位好型嘅新爸爸，佢神秘咁同我講：我係一個大明星嚟㗎，我哋一齊偷偷去樂園玩啊！佢開住佢架跑車，然後載埋我，就去到樂園玩啊！新爸爸喺我嘅褲袋度塞滿咗錢，然後俾我自己去玩啲遊樂設施。我問佢：你要唔要同我一齊玩啊？但係佢只係搖搖頭咁話：唔得啊，我要同粉絲見面先得啊！我好失望啊，心諗喺冇人陪嘅遊樂場度玩，就算玩一啲好有趣嘅嘢，都變得一啲都唔好玩咯。呢個爸爸都唔好嘅，我要去換另外一個新嘅。我返到爸爸專賣店，有個小女孩對住我嘅爸爸講：我想要呢個。但係呢，後面又突然間有另外一把小男孩嘅聲大叫：係我嚟先㗎！見佢哋咁樣睇住我個爸爸，我就即刻喺佢哋前面就同佢哋講：唔可以選佢。跟住佢哋就問：點解唔可以揀佢啊？我就回答啦：因為佢好無聊，同埋我啱啱先將佢還返嚟㗎咋。佢哋就話：好啦，咁我唔要啦。佢哋就默默咁離開啦。我將兌換券俾咗專賣店嘅阿姨，並且堅定咁同佢講：我要換返原本嘅爸爸，因為我都係覺得佢最好。阿姨就疑惑咁問啦：真係咩？我點頭咁講：係啊，真㗎。返到屋企，我同爸爸買咗個披薩，同埋買咗啲嘢飲，仲要係一路食嘢一路睇我最鍾意嘅電影。呢個感覺真係太好啦！我哋喺梳化上面傾偈，我又跟爸爸撒嬌，而且俾咗一個大大嘅擁抱佢啊！我最後仲同佢講：你係世界上最好嘅爸爸。咁呢一本故事就講完啦，希望你哋鍾意啦，拜拜。